咩叫做 win-win 雙贏呢？意思就係指你喺校內嘅 SBA 贏完一次之後，出到去校外嘅 DSE 再贏多次。我嘅責任係強化 DSE 嘅題目，而你嘅責任就係強化你自己。呢個系列將會有好多集，想贏嘅話，你需要睇晒佢。大家好啊，咁今次咧嚟到呢個系列嘅第2集，主題咧就係 Catalyst， 即係過氧化氫酶。咁我哋今次咧強化嘅題目就係 DSE 2015年 Paper 1B 嘅第7條。今集嘅內容咧，我會放喺 Enzyme Activity， 即係點樣測量酶活性呢一版嗰度。咁睇翻目錄啦，就係Cell World 啦，細胞世界嘅呢一個部分。咁我哋要測量 Enzyme Activity 咧，好中意用 Catalyst 嘅，即係呢個過氧化氫酶啊，因為咧佢會產生 oxygen， 即係產生氧氣啦。咁氧氣咧，你可以度翻佢嗰個體積個 volume。咁所以咧就好多實驗都會用嘅。我哋一陣間會解呢一題啦。跟住你會見到咧後面啲 past paper 啦，經常都係會用呢一種 enzyme 嘅。而要理解呢一條題目咧，咁大家首先要知道咧個實驗大概係點做嘅。咁大家可以如果了解咗就唔需要再睇啦。咁如果唔係好知做乜嘅話咧，可以睇翻呢一版啦。咁呢一版咧，大家撳入去呢個位啦，即係如果你有門票嘅話，撳入呢個位咧就會出咗一個Google Slide 嘅。大家打開咗之後咧，就係一份咁樣嘅 Google Slide。然之後咧碌落去啦，咁就呢個實驗一啲最根本嘅原理咧，就喺度解釋咗噶啦，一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我頭先嗰條片咧都講解咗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直接翻去睇條題目。咁題目嘅 introduction 咧，我就簡化咗佢嘅。咁大家直接睇個重點啦，就係 how temperature affect catalytic activity 啊。第一個 step 咧就係有一個 animal organ， 跟住咧我哋咧就 extract 佢入邊嘅 catalyst 啦，即係有一個動物嘅器官，跟住咧就提取過氧化氫酶。咁下面咧就 A part 咧就問咧，咁邊個器官好啲咧？咁我諗呢一題就唔困難啦，即係可能大家都知道其實就係 liver 啦，係肝臟。咁嗰個解釋咧就係因為佢係好多化學反應嘅發生嘅地方啦，特別係 detoxification， 即係解毒啊。咁H2O2 啦，過氧化氫咧，其實都係一種毒素嚟嘅。咁喺 liver 嗰度咧就有大量嘅 enzymes， 即係將佢分解。所以呢題嘅答案咧就係 liver 啦。咁由呢度開始咧，我哋就進入 SBA 嘅思路啦。咁我哋點解要將佢嘅 catalyst 喺個 organ， 譬如 liver 嗰度提咗出嚟咧？其實我哋可以咧直接將一粒 liver，即係一粒肝臟嘅，你去豬肉檔買個豬潤啦，切開一粒粒，跟住擺入個 test tube 嗰度都得㗎喎。咁好似大家方科嘅時候咧，喺學校度做實驗，咁通常都係咁樣俾一啲唔同嘅一啲 sample 啦，咁你哋咪擺落去咯，咁咪出 bubbles 咯。咁 OK 㗎，咁例如薯仔啦，跟住即係你可能肉啊、liver 啊等等啦，跟住你話你將佢煲熟咗佢，譬如啦，將個 liver 咁樣，咁我哋擺入熱水嗰度，咁擺佢5分鐘咁去煮熟㗎啦，都未必要咁耐。跟住你再擺落去，原來就冇咗，即係冇咗 activity 喎。嗱，咁樣都可以嘅。咁而點解我哋要將佢 extract 出嚟咧？咁個原因就係咧，因為咧個 liver 啦，你買個豬潤翻嚟，跟住你想切開佢一粒粒啦，其實係好難切到每一粒都一樣嘅。咁唔係個 mass 啊，個形狀啊，各樣嘢都會有差異嘅。咁如果你想撇除咗呢啲差異咧，你就要首先盡力去切得佢相同形狀啦。然之後咧就要將個實驗重複好多次，跟住咧就攞個 average， 即係攞個平均值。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將佢轉化成一啲 extraction， 即係譬如將啲 liver 啦咁樣啦，跟住咧就放入去個攪拌機入邊啦。咁呢個過程入邊咧就要加啲凍水落去嘅，即係呢個凍水咧要加落去嘅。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哋攪拌機咧，你喺度攪嘅時候，其實入邊會熱咗嘅。咁如果個溫度太高嘅話咧，咁嗰啲liver 啦入邊嗰啲 enzymes 會 denature 會變性嘅。咁如果你一開始第一步，佢都有一部分已經就 denature 咗啦，咁你個實驗做落去就即係個 validity 啦，嗰個有效性就非常低咯，因為你一開始已經令到佢有一部分變性咗啦嘛。咁我哋咧 assume 假設呢個提取就完成咗啦，即係順利完成咗啦。入邊咧嗰啲catalyst 啦，嗰啲過氧化氫酶係大致上高係冇乜變性嘅。咁我哋就可以咧因為佢而家變咗液體啦嘛，我哋就可以攞固定嘅 volume 啦，一定嘅體積，譬如你有支 pipette 咁樣，跟住咧就隔離嗰邊
嗰個 substrate 啦，即係個 hydrogen peroxide 過氧化氫溶液，又係攞個 pipette 咁啊，好準確咁樣將佢哋兩個攞一定嘅體積啦，跟住就溝埋就擺落個 test tube 嗰度，咁跟住佢咪會有 reaction 啦，有 reaction 會產生 oxygen。咁你點樣收集個 oxygen 咧？咁啊用一啲嘅工具啦，咁啊自己諗一諗點樣砌啦，都相對簡單嘅啫。咁如果真係唔係好清楚嘅話咧，咁可以睇翻 DSE 嗰 part 啦，其實就係咁樣砌嘅啫。又或者後面你睇翻啲 past paper 啦，基本上嗰啲圖都係咁樣畫㗎啦。然後咧去到 part B 啦 ，part B 咧本身啊15年當年嘅題目咧，佢係2分嘅啫。咁而咧佢用嘅字咧就係佢淨係漏咗一個 step， 跟住咧嗰個 step 係乜嘢？咁有啲乜嘢 importance 啦，或者 significance， 即係有咩重要性。咁我而家咧就將佢改做3分。如果用翻咧近年嘅問法啦，佢就唔會就咁問你有咩重要性嘅，佢一定會寫啲字落去嘅。一係咧就係呢個 validity 啦，即係有效性啦；一係咧就係嗰個 reliability 啦，即係可靠性啦；又或者個 accuracy， 即係嗰個準確性。佢而家係中意用呢啲字去問啊嘛，咁我就將佢改咗啦。好啦，咁漏咗個 step， 漏咗個咩 step 咧？咁點樣影響個 validity 咧？咁就大家要答多少少啦。所以咧，我呢個 marking 咧，我而家寫出嚟個 marking 咧，係比起你直接睇15年嗰個咧係更加有效嘅，因為你哋係考緊25年、26年或者27年之後嘅考試啊嘛。咁我哋咧就睇翻啲 step 啊，大家可以望多一陣，咁睇下咧你自己諗唔諗到，究竟係邊個 step 漏咗嘢，所以咧就導致到個實驗咧嘅 validity 個有效性係唔夠高咧。咁我轉頭就開估噶啦。頭先嘅 step 咧，由第一個 step 去到第二個 step 咧，都冇特別講溫度嘅，咁我哋就當佢喺20度啦，即係 room temperature 室溫嗰度進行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咁將佢溝埋，譬如將啲 extract 就加落去個HO2 度啦，或者倒翻轉冇乜所謂。咁跟住咧溝埋咗之後，再擺落去一個 water bath 嗰度。咁頭先第一個 step 係講緊0度啦，咁佢會轉唔同溫度噶嘛，0度、20度、40度、60度一路會變嘅。咁我當呢個40度先啦。咁佢溝埋咗嘅時候，其實個實驗一開始咧，你就記錄頭5分鐘啊嘛。咁頭5分鐘嘅時候，個 mixture 其實幾多度咧？係唔係真係40度咧？其實就唔係嘅，爭個少少嘅，因為你一開始係20度，已經溝埋咗嘅時候咧，個 reaction 已經開始咗噶啦。你嗰時先至將佢擺落去40度 water bath 度咧，佢係需要一啲時間慢慢升到40度嘅。所以咧係嗰個實驗嘅進行到一半啦，進行到一半咧，佢先至係40度。咁即係你之前咧度緊嘅嘢咧，唔係你想度嘅40度，而係20度至40度之間嘅某一個溫度。咁點樣解決呢一個問題咧？我哋如果想嗰個 reaction 一開始嘅時候就已經係我哋想度嗰個 temperature 咧，咁好簡單嘅啫。你只要預先咧將佢哋擺咗喺一個40度嘅 water bath 度，跟住咧擺一段時間啦，譬如10分鐘，咁你就可以確保咧嗰個 enzyme 嘅 extract 啦，同埋個reactant 啦，即係個 extrude 個 substrate 啦，都已經係喺40度啦。跟住你再將佢溝埋，咁溝埋之後咧，咪一開始個實驗就已經係40度咯。咁40度先開始，你再度咧佢產生咗幾多 volume 嘅 oxygen， 咁咧個實驗就真係度緊40度嘅反應啦。然後咧我就睇一睇我強化咗嘅 marking 啊。當年咧嗰個15年嘅 marking 咧就得2分嘅啫。咁第1分一樣嘅，咁就係講你要做啲乜嘢咧？一樣都係咧喺嗰個預設嘅溫度咧，你要將嗰2樣嘅solution 啦，即係個 hydrogen peroxide 同埋 catalyst。過氧化氫酶同埋過氧化氫，你要將佢預先擺咗喺設定嘅溫度，即係頭先我舉嘅例子就40度啦，擺10分鐘。咁跟住咧就可以確保咧佢2個溶液咧喺 mix 之前就已經去到你設定嗰個溫度，喺你設定嘅溫度嗰度先開始進行反應。咁點樣將佢聯繫到呢個 validity 啦，即係有效性呢個概念上高咧？咁有效性嘅意思咧，其實係指咧你個實驗度緊嗰樣嘢係唔係真係你想度嗰樣嘢？我哋翻頭先呢個畫面啊，如果你冇咗嗰個預先擺10分鐘嗰一個步驟嘅話咧，你雖然你心入邊想度嘅係40度嘅時候嗰個 reaction rate， 但係實際上咧，你實際上度緊嘅係20至40度之間，而唔係 exactly 40度。
如果你加翻呢個 step，就係你預先將佢哋擺咗40度嘅 water bath 之後，等佢哋擺定嗰10分鐘，確保佢兩個都已經係40度。你之後先將佢溝埋嘅話咧，咁你度出嚟嗰個 reaction rate 就真係40度啦。由始至終都係40度，咁你就真係完全係度緊你想度嘅數據。咁透過呢一題咧，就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啦，呢個 validity 有效性呢個字究竟係點用嘅。咁就好似頭先嘅解說咁啦，因為都有一啲同學係問我呢個字點解嘅，咁我今次一次過解答啦。好，然之後咧就到下面一啲 extension 啦。咁呢條題目咧，佢本身咧就仲有 part C 嘅，part C 咧就係大家畫圖嘅，畫實驗裝置圖咧就問得唔算多嘅，咁我就將佢擺咗喺隻答題秘技嗰度啦。咁啊，大家碌落去咧睇翻呢條片就可以知道啦。咁雖然佢問得唔多啦，咁但係佢一出咧就即係3-4分咁樣樣啦。咁都值得大家去睇一次嘅。咁呢條片入邊咧，我就好詳細咁樣睇晒嗰個 exam report 有啲咩扣分位啊，就好全面噶啦。咁就值大家去自己睇一次啦。我呢條片咧就唔再由頭講過啦。好，然後去到 SBA 嘅 extension 啦。咁第一個咧就有啲頭痕嘅題目啦，就問 assumption 啊，假設啊。假設嘅意思咧就即係咧你要假設咗佢啱。你後面去理解嗰啲實驗題目啦，個詮釋個 interpretation 先至可行嘅。咁但係你做完晒個實驗之後咧，其實你最後你都唔知佢係啱定唔啱嘅。咁呢個實驗有啲乜嘢 assumption 咧？咁我又俾幾秒鐘大家諗一諗啦。好啦，咁我跟住開估啦喎。咁啊，合理嘅答案咧都有幾個俾大家揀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收集嗰啲 oxygen 啦。咁我哋要假設咧收集到嘅其實全部都係喺個實驗期間產生到嘅 oxygen 出嚟，冇其他氣體咧係混咗入去影響個結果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假設咧個 extract 啊，因為個 extract 其實喺個 liver 嗰度攞出嚟噶嘛。咁個肝臟入邊好明顯唔係淨係得 catalyst 啦，好多嘢噶嘛。咁我哋就假設咧係冇其他嘅物質係會 react 同呢個 hydrogen peroxide react 嘅。咁呢個就唔一定啱㗎喎。嗱，佢可能係會有其他物質係撈咗之後咧，佢可能係消耗咗啲 peroxide 嘅，即係譬如咧佢係 reducing agent 嚟嘅，即係還原劑。咁佢俾個過氧化氫係氧化咗，咁變咗你咪降低咗你實際上你個 test 入邊嗰個 substrate 嘅 concentration 咯。咁我哋唔知啱唔啱嘅喎。咁亦都有可能咧。你嗰個攪拌機攪完之後啦，跟住咧你加落嘅時候，其實嗰啲 catalyst 係唔係好勻循咁分佈咧？因為你都可以想像咧，你揾個珠潤你攪碎佢之後咧，其實佢唔會真係一個好 clear 嘅 solution 嚟嘅。咁即係有啲混濁啊，有啲嘢沉底啊咁樣嘅。咁究竟你抽出嚟嗰下係唔係好勻循咧？你攪得夠唔夠勻咧？呢個又唔係好知道嘅。咁最後咧就係會唔會其實你做緊個實驗嘅時候咧，其實已經會有一啲 answers 係已經 denature 咗咧，咁又令到個實驗冇咁準確，咁都唔清楚嘅。咁呢啲都係一啲可以接受嘅答案啦。咁亦都係大家會覺得比較難諗嘅嘢。然之後咧，到第2同埋第3題咧，就相對就簡單啲嘅。咁啊，過往 MC 都係問過噶啦，咁 MC 有得揀啦。咁啊，第一個咧，你點樣確定 hydrogen peroxide 就係嗰個 substrate 咧？咁個答案由大家諗一諗啦，跟住我就開估噶啦。咁個答案咧就係唔落 hydrogen peroxide 啦，你就落水，咁啊睇下有冇反應咯。咁就應該冇反應，咁所以咧嗰個 hydrogen peroxide 就係個 substrate 啦。咁跟住第3題啦，咁你點樣 prove 咧個 catalyst 係可以 reuse 嘅咧？咁呢個都係比較簡單啦。咁就你就係等個反應停咗之後。你再加更多嘅 substrate 啦，即係 hydrogen peroxide 落去，咁佢又會出翻 bubbles 啦，咁啊即係代表佢可以 reuse 啦。好啦，跟住咧第4題啦，第4題就喂，咁如果你做咗個實驗之後咧，個結果同你唔想象中嘅唔同喎，咁點算咧？有咩可能嘅解釋咧？咁呢度嘅答案咧，我就留翻俾各位會員啦。咁啊，大家有門票嘅可以自己 highlight 啦。咁啊，如果俾少少 hints 大家咧。係同第1題有關嘅，咁你諗明咗第1題咧，你好大機會你就會答翻第4題噶啦。咁到最後咧，第5題咧就係咁，仲有啲乜嘢可以影響嗰個catalyst 啦，個過氧化氫酶嘅活性咧？咁
你為咗令到今次嗰個實驗咧係嗱，淨係受temperature 影響，咁你點樣令到佢哋係保持不變咧？嗱，有一個字又出現啦，呢個 vitality 啊，咁我特登係加多啲字落去嘅。咁就係咧，如果你確保唔到個其他嘅 factors 係 constant 嘅話咧，咁就即係有其他 factors 影響緊啦，咁就會偏離咗咧你呢個實驗嘅目的，你淨係想測試temperature 點樣影響 catalyst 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嗰啲 control 係點樣做咧？就你只要其實主要係想大家習慣咗用 vitality 呢個字，即係有效性呢個字。咁後面嗰啲咧就唔係好難嘅。咁個 table 咧，我都留翻俾大家係會員去自己去參詳啦。如果你仲有幾個月就要考 DSE， 你需要一套幫你整理好晒 topic 嘅 past paper 教學影片，同埋精讀筆記，仲有我仲會喺 WhatsApp 幫你解答溫書時嘅疑難。如果你有興趣嘅話，歡迎了解多啲我哋 DSE BioPark 嘅服務啦。如果你仲有1年以上先考 DSE， 你可以諗下訂閱我哋嘅年度服務，逐步有計劃咁掌握 DSE 生物科嘅重點，咁樣會幫你減輕好多溫書壓力㗎。今年我哋仲推出咗一啲新服務喎，例如針對答題技巧提升嘅服務，你可以將你做過嘅 past paper 發俾我批改，我會非常有針對性咁指出你答題技巧需要改善嘅地方，點樣喺已經努力溫書嘅基礎上，再爭取更加理想嘅分數。除此之外，我哋仲新增咗一個 essay 批改同埋指導嘅服務，專門幫助你應對 DSE 入面啲難啲嘅 essay 題目。有關服務詳情可以喺影片下面揾到 Google Form， 我哋經常推出唔同嘅優惠，記得 click 入去 Google Form 睇下最新資訊啊！最後，如果你係讀其他課程嘅同學，好似 A-Level High Dip 或者 Associate Degree， 只要係 Life Science 相關嘅內容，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好樂意幫大家㗎。